今次工作坊咧就以我哋所知嘅叫 SLOI 嘅一種教學方式為主啦。咁其實 SLOI 咧係呢個字咧嘅字源係喺瑞典嚟嘅。咁但係佢係一個芬蘭嘅教育。呢個教育咧其實係專注喺一啲工藝上面嘅。咁包括即係唔單止係木工啦，或者有其他嘅物料都有嘅。咁係提升一個小學生開始咧一路學上去。咁咧由細個開始就已經去接觸工藝啦，去提升佢哋專注力啊，同埋佢哋對一個自然環境嘅一種關注咯。Green Woodwork 呢個概念咧係好合適嘅，因為我哋係好希望我哋做嘅嘢咧唔會為大自然帶嚟太多嘅負擔啦，而我哋亦都好希望咧成個 cycle 係可以 sustainable 嘅。其實本地有好多木材，我哋有時會執木嘅，會知道呢棵樹係我條村冧咗落嚟，我以前間母校冧咗落嚟。其實你對佢嘅感覺，對佢嘅故事會認識得更加多。咁由呢一個出發點開始去做，我覺得係對物料嗰個理解嗰個感覺已經係好唔一樣。就係你唔係去木材行買一塊板翻嚟咁簡單，而係你真係知道佢原本係喺一個咩環境度生活嘅。Green Woodworking 咧經常會用到嘅叫 shaving horse 啦。咁佢係一個好似一個虎鉗咁嘅一個工具。咁咧，但係我哋係用自己嘅腳力啦，踩住佢個鉗咧就會鉗落嚟，鉗實咗個木咧，我哋就進行一啲批削嘅，係啦，就會用一把叫做 draw knife， 係啊，咁咧係 draw 埋，即係拉埋嚟去削一啲木條嘅。咁樣呢個過程除咗削木條之外咧，就係譬如清除樹皮啊，或者做一啲 shaping 啊，都係非常簡單同埋非常好用嘅一個工具嚟嘅。Pro 係可以比較準確啲去將一嚿木去切開，就係因為咧我哋一路冇用到機器咁而點解我哋頭先提到用 Flow 同埋用斧頭呢兩樣嘢咧？其實就係順應木嘅纖維去破開佢。本身破開呢一樣嘢咧，有其中一個詞語叫 riffering。riffering 嘅意思就係順應住個 grain 去行。佢其實由呢一步開始已經係一種順應自然嘅一個動作，咁就係活用佢本身個結構。咁所以呢一類型嘅工具其實都係貼合翻佢哋本身呢個 mindset 嘅。咁所以斧頭同埋 flow 都係一樣好有代表性嘅嘢嚟嘅。一開始就選材，然後我哋就係破開佢。破開佢之後，我哋就會鋸嘢啦，鋸我哋需要每一個工件嘅長度。然後我哋就會開始做批削啦，將每一個工件去削形，咁就用 draw knife。咁削完之後咧，其實就係我哋做接合啦，榫接啦。係啦，咁嗰度有轉窿啦，同埋我哋校角度去 fit 嗰個榫入去啦。咁然後咧就係最後我哋調整個作品。因為調整就係調整佢貼唔貼地啊，水唔水平啊。同埋做最後嘅表面嘅處理，咁最後就上油咁樣就完成。今次我哋教嗰班係一班創意媒體嘅學生啦。其實媒體上面，譬如今次我哋用啲再生嘅木材啦，咁其實再生木材只係循環再用我哋一啲大自然嘅素材嘅其中一種。我覺得重要嘅係佢哋喺創作做作品上面有一個 mindset 係可以用身邊地球環境嘅資源，係可以用一種咩形式去創作呢？其實我哋今次做呢個 work 個 structure 都係相對好簡單嘅，好多嘢都係甚至乎係就係唔用機器，即係靠你對手去控制個工具，靠你哋唔好理個結果住，我哋重視個過程先。所以我哋覺得呢樣嘢係真係可以好增強到學生去做創作或者做任何嘅製作，任何一件事上面都可以用呢個諗法嘅。好希望喺呢個班咧，就帶俾本地嘅人士咧，即係一個新嘅 idea，一個新嘅 mindset，就係木頭可以點樣玩法。我哋唔需要一個好大嘅 area，好大嘅廠或者好大嘅機器去處理木材嘅。原來佢哋其實好平易近人。我覺得係喺可能創作上面先啦。Greenwood 呢個材料我啱啱有講過啦，就係佢會不斷去變乾，然後每棵樹可能你每一嚿木都會有佢嘅唔同，有佢嘅紋路、纖維嘅組織。咁我覺得喺呢個 material 喺創作上面可以有好多嘅 explore。你可能喺一嚿 installation，你唔係淨係用一嚿普通嘅木，
如果你試下用一個 Greenwood，咁成件事會唔會又有第二種生命呢？會唔會有第二件事可以玩呢？我覺得呢個係幾 inspire 我去創作咯。咁然後喺生活上面咧，我哋用嗰啲工具啊，其實都好簡單咯，就係可能係個錘係一嚿木，去點樣雕而成嗰隻 horse 係其實全部都係木頭嚟嘅啫。甚至佢 show 俾我哋嗰張凳，我哋而家整緊嗰張凳係唔需要上螺絲，唔需要呢一啲係 inspire 我嘅生活。其實有好多工具都可以用好簡單嘅材料，你只要點樣學識佢去組裝，點樣去機關，你可以自己去試啦，動手去做啦，然後又有好多空間俾你去玩。甚至可以用一啲更加有機嘅材料去重還再用，即係又俾嗰樣嘢第二個生命。喺木行見到嗰啲木係唔會見到樹皮，但係今次喺呢個 workshop 嘅嗰啲木係嚟真係好似啱啱喺棵樹新鮮割落嚟咁樣。喺啱啱割落嚟嗰啲木嘅時候，嗰啲特性都唔同啦。因為咧木行就係為求啲嘢乾要 durable 啊，但係喺呢個 workshop 就係佢俾你認識到其實呢啲木材要經過好多 process 先會做到我哋日常需要整成嘅一啲傢俬或者木嘅製品。但係喺今次呢個 workshop 就可以由最一開頭嘅時候就開始 work on 呢一樣原材料，我覺得好新穎。即係當佢哋 show 一啲 Greenwood 嘅時候，佢俾咗一隻製作木匙羹嘅例子我哋。呢一樣嘢上面就發覺原來唔使機器都可以好簡單地做到一啲木嘅製品啦。咁其實可能你買一啲木嘅工具已經可以喺屋企做到自己嘅木製品咯。即係木工呢一件事可能離我哋好遠。係好大分別咯！原來我哋日常都可以做，用一啲好簡單嘅 tools 都可以做到，可能譬如餐具、好細嘅一啲裝飾品或者碗之類，係。我真係比較享受可以俾我執個樹枝啊，基於呢個樹枝一個原型啊，去做一啲平時可以用得上嘅一啲細嘅工具。所以我成一個過程都真係好享受，希望接下嚟我都可以有更加多嘅嗰啲手頭工，譬如話做裝置啊，或者係做啲我自己中意嗰啲生活用品啊。我覺得這次工作坊最難忘的就是集中精神做一件事情，這個可能在我們平時的生活中是非常少有的。我們平時會受到很多侵擾，但是這兩天給我的感受就是我手機每天回到家電量還是很滿。但是我的 woodwork 一直在發展，所以這種感覺，我覺得在這個時代，它有一定它的意義，也是這個 workshop，包括 Y Park 這個木頭，我覺得這種手做的東西帶給我們的一種感受。我最中意個 part 應該係要將我哋嗰個底板，即係坐嗰個 pan 咧，要打我哋幾隻腳落去，跟住我哋每次揼入去又會可能因為啲角度啊太厚啊太粗啊1-2 cm 1-2 mm都玩死我哋。呢件事係好辛苦，但係其實係好玩，因為你係咁試，最尾你試完都未必得，因為佢可能又會收縮翻，又可能係冇用。我中意呢個過程。我個 struggle 就係咧，我哋有2個方法可以擺個 pan 嘅，咁就係咧，咁個板咧就係咁樣噶嘛，橢圓形啦，咁之後咧，你將橢圓形分一半啦，係啦，打棟擺啊，定你將佢打斜派咧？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struggle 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喺度諗緊，咁應該打棟擺定係打斜派咧？即係我哋發現，我哋做嘅過程入面，我哋呢一張凳可以唔淨係一張凳，即係有好多explore 嘅位，咁會唔會我哋打直擺劃分咗，即係喺中間咁樣擺，劃分咗2個 area，會唔會可以有多啲 message 咧？咁我哋就 struggle 緊，但係究竟我哋還回基本步，我哋起呢嚿嘢，究竟我哋係想俾啲人啲咩 message？係淨係一張凳，係坐，定係其實係串緊公園入面？點解一定要有個 pan 喺度唔俾人分？定係講緊一半一半，但係又唔一半平均嘅一半，就係我哋嘅問題。香港有呢一個機構其實好好，尤其係在呢個咁城市化嘅地方，即係政府可以俾budget出來，然之後利用喺周圍嗰啲再生資源。成一個呢個 workshop，我覺得好興奮，可以知道有個額外嘅工具項我可以運用到我自己嘅創作裏邊。因為之前了解到用了木材是一些買的成品木，其實它是可能在整個貿易系統中不太環保，但是這是我第一次了解到我們還可以用這種回收資源
来做自己的创作，我觉得这个是很有意义。然后我以后也会可能会去想办法，或者是一些更好的 idea 用到这些回收的材料来呼应这个环保的议题。我可能会回归到某一种材料它的特性，因为这个 workshop 它让我见识了很多木材。不是我们可能真的不是我们平常会见到的，它是城市绿化当中的一部分。它这次让我见识到了很多木材它是不同的硬度，然后木材当中它不同的纹理。我觉得如果是我以后要创作的话，我可能除了说关注回收材料以外，可能更多的我会关注我拿到那块材料它本身的特质、颜色、硬度、纹理。因为我通过这个 workshop， 包括 Y Park 还有我们的 tutor 跟我们讲的也好，其实我们在做的其实是顺应它材料的特性，所以我可能也会去顺应它这种特性去做一定的创作，可能就是木雕也好，installation media art 我觉得都是不会太受限。我觉得我可能还是对像我剛剛講的一樣，會回歸到這個材料它本身的一些特性，我覺得這個會讓我覺得非常的有意思。其實一路以嚟，我哋話想排除用少啲機器去做一樣嘢，即係個結論就唔係想話俾大家聽啊，以前嘅嘢係好啲嘅，唔係想咁樣去講嘅。咁即係等於以前嘅人係會點樣去定義 craft 呢？ craft 同 art 嗰個分別係啲咩呢？以前嘅時代可能覺得工藝就係工藝，藝術就係藝術，個時代唔同咗啦。其實 craft 係再復現嘅時候，佢唔係真係愛嚟生產，因為當其時係未有機器嘅出現。咁其實 craft 喺而家現代點解佢需要出現？個意義喺邊呢？我哋想大家係完全咁樣，除咗使用佢嘅一個工藝品嘅時候，可以投身入去製作，進入去製作嗰個空間嗰個感受，即係用你嘅身體、用你個 mind 去做呢一件事。咁呢一樣嘢就係而家工藝應該出現嘅原因。呢一種對物料、對大